第一次嚟到回聲谷啦，各位弟兄姊妹好啊！咁啊，我個名好容易記嘅啫，其實我叫 Donald， 麥當勞嗰個 Donald 啊，呢個係咪易記啲咧嚇？當我中文名咧就叫朱梅中，梅花個梅，中國個中。咁我名好特別嘅喎，喺我嚟講好特別啦嚇，因為我爸爸係梅州人，我媽媽係中山人，好在唔係佛山人啫嚇，咁係佛中㗎啦嚇。你係混血？我係混血兒嚟嘅。咁我爸咧好細個咧就離鄉別井，所以佢驚我唔記得鄉下喎。其實佢寫低佢得㗎啦，就唔使擺落個出世紙度嘅。咁所以我就叫朱梅中。不過最簡單你可以阿 Donald 都得嘅。咁啊，除咗我呢個名特別之外咧，今日咧我都覺得好特別嘅感覺就係，好似又見翻啲好即係定期見一見啲屋企人啊朋友咁樣。其實咧過去好幾年都有幫手嘅，咁亦嚟過我哋教會度啦，咁嚟過教會2次啦，咁我哋都好深印象呢個服侍。又試過咧去呢個嘅秀茂坪啦嚇，清水灣其實已經叫清水灣啦嚇，咁嗰度又服侍過啦。記得嗰次咧仲好似帶咗個鼓手嚟打鼓添嘅啊。好，咁我就介紹完自己啦，咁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咁我知道你哋咧都有個程序嘅，我望一望先嚇。咁我今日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喎，知唔知今日係咩節啊？母親節。母親節喎，不過我唔係母親啊，咁但係咧，我覺得咧今日係一個好祝福、好有福氣嚇。無論你係母親、父親都好，或者你係人個仔、阿女都好咧，我覺得今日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咁所以大家咧今日有一個好開心、好受祝福嘅一個咁嘅氛圍、一個感覺咧，去享受今日嘅呢一個聚會嚇。好啦，咁我哋先開始咧有一個嘅宣召嘅，下一張唔該。好啦，咁我哋一齊讀咯，好嘛？1、2、3，全地都當向上帝歡呼，當歌頌他名的榮耀，使讚美他的話大有榮耀。萬民啊，你們當稱頌我們的上帝，使人得聽讚美他的聲音。他使我們的性命存活，不叫我們的腳搖動。好啦，喺宣召之後咧，咁我哋咧就你哋係念詩，跟住就使徒信經下章。你哋係念定係背㗎？念同背一樣。都得㗎，咁啊唔使播出嚟啦嚇。好，下章唔該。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人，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公之教會，聖徒相通，罪得赦免，身體復活，永生。阿門。好啦，跟住到一段咧，我哋敬拜時間。咁我請我嘅拍檔，記唔記得佢叫咩名啊？嘉玲啦嚇。咁佢仲有個1字嘅，嘉玲1，幫我平時講個1字嘅，咁啊嘉玲啦嚇。Hello， 大家好。係啊，咁咧係啊，頭先咧就Donald 啦嚇，都講咗話我哋見過面㗎啦喎，記唔記得啊？係啊，你哋又嚟過我哋教會啦，我哋又去過秀茂坪清水灣嗰邊啦，係啦，咁同大家見過面嘅。好，我哋而家咧無論邊度都好，我哋都係一齊去敬拜讚美呵。咁我哋咧唱下呢首詩歌咧，應該係大家都熟悉嘅旋律嚟㗎啦。好啦，大家識唔識唱？識。好，咁識唱得啦。我哋輕快啲唱得下。好，準備1、2、3。我在這裏讚美，我在那裏讚美，我在任何地方都是要讚美。我在這裏讚美，我在那裏讚美，我在任何地方都是要讚美。
嘉玲點解揀呢首歌嘅？因為就係我哋喺唔同嘅地方都一齊敬拜神啦，我哋信同一位神噶嘛，係咪？無論我哋翻邊間教會都係，我哋都係咧要敬拜我哋讚美我哋上帝嘅，係咪？我見頭先咧大家好投入喎，你哋係咪都經常喺度唱呢首歌同埋拍手掌同埋喐來喐去嘅咧？咁啊做多一倍動作啦，好嘛？我哋再投啲，再嚟多次好嘛？好。OK，準備1、2、3起。我在這裏讚美，我在那裏讚美，我在任何地方都是要讚美。我在這裏讚美，我在那裏讚美，我在任何地方都是要讚美。後面有做埋動作喎，係啦，咁都我哋咧都係可以一齊去到試下，我哋好簡單嚇，這咧就係少少喐動好嘛，嚟到少少喐動，好開心嘅我哋，好嗎？我哋唱多一次。最後一次好啊，準備1、2、3起。我在這裏讚美，我在那裏讚美，我在任何地方都是要讚美。我在這裏讚美，我在那裏讚美，我在任何地方都是要讚美。讚美我哋天父。阿 Donald 啊，係。點啊？你最近？最近麻麻地啊。點解啊？工作好繁忙啦。係啦，可能唔單止 Donald 啊，可能我哋咧每個人喺生活當中咧，我哋都會遇到啲高高低低嘅嘢啦，係咪啊？都有啲有時開心，有時唔開心，咁但係點算好咧？係咯，點算好咧？你話咧？唔緊要嘅，因為我哋有愛，我哋天父上帝喺度，係咪？Amen。我哋咧係啊，我哋無論遇到任何高山低谷都好啦，我哋嘅天父上帝咧都會同我哋一齊嘅喎，俾力量我哋去度過，係而且咧陪住我哋咧行我哋人生嘅每一步添喎。咁呢個咪最大嘅福氣咯。冇錯啦，就將呢個福氣咧送俾大家。好啦，我哋俾個音嚟咧，阿 Donald。願我的心。OK，準備1、2、3。願我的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給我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止，藏在你將我的隱密處。唱得好好喎！咁呢首歌咧，唔知大家唱嘅時候咧，你心裏邊嗰份温暖啊，或者你温到嗰份嘅福氣咧嚇。咁我希望咧，藉住我哋唱呢首歌嘅時候咧，大家感受下你同上帝，從上帝裏邊你攞到啲咩福氣？而個福氣係好值得去感恩嘅，好嘛？我哋再嚟多次好嘛？好。我個 key 係咪低得滯？你心高？OK 喎，OK，O 唔 OK 啊？得唔得？OK。OK，好。好，預備1、2、3。願我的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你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給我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
心，讚頌我的主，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我想一生盡力愛主，也許一生多困苦，你世間撇棄恨惡，但你總看顧，樂於參負，愁沒悲嘆變作歡呼，人海中多昏暗迷霧，但我的心始終堅固，投靠你，便覺恩典豐富。也許心中感痛悲，甚至失去了力氣，讓我抓緊你堅定的手臂，抬着我在層次高飛。人海中雖顛沛流離，但你應許不捨不棄，投靠你是最好的福氣。好，將呢個福氣咧送俾大家，不如大家都望一望隔離一個，將呢個福氣都送俾隔離一個啊！俾個微笑佢好俾嘛？個微笑啊！係啊，係啊，祝福你哋，祝福你哋。好啦，跟住就讀經啦嚇。好啦，我哋一齊讀經啊。OK，準備1、2、3。耶穌離開那裏，去到推羅、西頓境內，有一個迦南婦人從那地方出來，喊着說：主啊，大衛之子，可憐我，我女兒被鬼纏得很苦。耶穌卻一言不答，門徒進前來，求他說：這婦人在我們後頭喊叫，請打發她走吧。耶穌回答：我奉差遣使到以色列交迷失的羊那裏去。那婦人來拜他，說：主啊，幫幫我。他回答：那孩子的餅丟給小狗吃是不可的。婦人說：主啊，不錯。可是小狗也吃它主人桌上丟下來的碎屑。於是耶穌回答他說：婦人，你的信心很大，照你所要的成全你吧。從那時起，他的女兒就好了。好，聖經讀畢。咁跟住落嚟嘅時間咧，就交俾志樂牧師嚇，幫我哋有一個嘅證讀。弟兄姊妹平安。未開始之前呢，再次多謝你牧師邀請啦，俾我有機會嚟到回聲谷同大家分享。正如頭先我講啦，每次嚟到呢度呢，好開心。頭先你唱詩歌個好開心喎，比起我哋有時喺教會更加開心喎。即係當中你哋嘅嗰種嘅活力呢，又做下啲動作。仲有我嚟到呢度呢，其實每次都係學習。問下大家今日咩日子話？母親節。所以首先祝福所有嘅母親，包括或者準備做母親嘅姊妹啊。仲有啲喺咩呢？喺教會做緊媽媽角色嘅啲屬靈媽媽，好似阿袁姑娘咁啦。祝你哋母親節快樂！今日分享嘅題目係媽媽最犀利嘅武器。喺最近呢，喺教會有個姊妹，佢啱啱呢就早輪呢喺過年前就失業，咁啊同佢揾工啦。問下大家，如果而家香港揾工難唔難啊？難咯，覺得難嘅舉手啊！難㗎，哇！咁就覺得難㗎。原來真係覺得難㗎。但係咁樣喎，呢個姊妹話聽，而家有3間公司等緊佢。哇！咁好，犀唔犀利啊？犀利！要請佢衰咩咧？佢話：究竟我睇下邊間福利多，邊間有假期多嘅，甚至佢話俾你聽有個條件就係咩咧？只可以翻5日工，星期六、星期日咧可以翻去教會呢度服侍，
或者有時咩都要嚟下回聲谷度幫下手啊！所以咩佢話咁樣係啲條件嚟嘅，咁佢先至咩啦？會應承佢翻呢份工。原來有得揀先至係老闆喎。不過喺我哋身邊咧，有一份工又冇得加班，冇加班費嘅，甚至一年到晚都冇得休息嘅，甚至連最低工資都可能冇嘅。你估係咩工作啦？傳道人。傳道人都好好嘅，而家都好祝福嘅。教會唔係喎，呢份工作一年到晚都可以冇得休息嘅。父母，聽到啊，大聲啲！就係媽媽，哇，好叻你哋都！哇，原來真係做媽媽真係唔容易㗎，冇得休息啦，可能出糧好少㗎咋，最低工資都冇啊！而家最低工資係42個幾啊，仲係咪啊？加咗啦，幾多錢嚟加啊？媽媽嘅工資可能都冇呢啲咁多喎，仲有咩啊？最慘係咩咧？可能唔舒服都要翻工啊！冇病假㗎，媽媽就冇病假㗎，所以做媽媽真係唔容易。冇得唞。其實就好似咩啊？可以下一張，定係係啦，前一張先，就好似早幾年有出戲啦。楊紫瓊做媽媽嘅角色，前一張係啦。哇！佢要做咩啊？超級英雄添啊！仲要呢個媽媽又要識入去廚房煮飯，又要出嚟幫屋企人擋刀槍，仲要識飛添喎，真係。宇宙啊！所以做媽媽真係唔容易。係兒女合玩具。不過上帝又真係好憐憫我哋嘅，祝福我哋啲姊妹嘅。近代有個學者咧叫梁啟超講過一句名言，叫婦人弱也，而為母者則強。即係呢個點嘅意思咧？即係話，如果個女仔未係做人媽媽嘅時候咧，可能連煮飯、洗衫都唔識嘅，甚至一見到老鼠、曱甴會點啊？大叫阿媽咁啊，或者叫其他人。但係當佢變咗做媽媽之後，就180度改變。點啊？變得剛強咗，變得聰明咗，變得有智慧咗，甚至咩啊？變成超級英雄。以前好驚曱甴嘅，因為有仔女啦，我乜都唔驚，我仲要踩死佢添。仲要咩啊？哦，以前唔識煮飯嘅，而家都可能整咩啊？唔單止識煮飯啊，就好似肥媽啊嗰啲整得幾美添。一個節好似咩母親節咁樣，又煮得好多餸嘅。呢個就係咩咧？做咗媽媽嘅時候，你又有智慧，甚至到聰明咗。所以講得好啱嘅，做咗媽媽就係咩咧？為母則強。而無可否認嘅，呢力量係全部都係咩啊？因為我愛我哋嘅家庭，愛我哋嘅仔女。下一張，最近影㗎咋，就好似之前咧考緊 DSE 啊，日頭30幾度，突然間又落起大雨嚟喎，啲媽媽我見到係咩咧？擔住把遮，自己揼到濕晒㗎，都唔想個仔女揼濕，因為要考試啊嘛。甚至我見到好多媽媽做到隻手指都仆晒啊！為咗咩啊？養大啲仔女。佢唔單止做好，即係翻咗自己份工，佢翻嚟咧7點唔夠就開始又煮飯，跟住做家務，晚晚做到1、2點先至收工。呢個就係媽媽。所以我哋做人仔女嘅，使唔使孝順我哋媽媽？聖經其實教導我哋㗎，要孝敬父母，使你們得福，在世長壽。因此今日係母親節啦，我再一次提醒大家，要向你哋母親講聲多謝，祝佢母親節快樂。不過有時係嘅，我哋係咪淨係母親節先至問候我哋媽媽？唔係。甚至祝我哋母親節快樂呢？唔係，其實係日日都係母親節，咁先至嘅理想㗎，係嘛？
好啦，今日講開經文裏邊有另一個好重要嘅媽媽，其實教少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功課。經文記載喺馬太福音15章21到28節，一個好重要嘅媽媽。呢個媽媽唔單止係犀利啊，仲有佢愛佢嘅仔女，有嗰種好重要嘅、好犀利嘅武器，究竟係乜嘢呢？其實你在座個個都知嘅，就係禱告。呢個媽媽係點樣禱告嘅呢？經文記載，耶穌去到一個地方叫推羅西頓，一個外邦人嘅地方。嗰度有一個迦南婦人，佢個囡囡被鬼附，咁令佢好辛苦。好似有啲嘢擲住我，自己好辛苦咁。所以呢個媽媽特登去揾耶穌，求耶穌醫治佢個女。不過當我哋睇頭先讀過下段經文嘅時候，唔知大家有冇咁感覺？我第一次睇呢段經文覺得，喂，耶穌，你係咪好似咁不近人情啊？嗰個媽媽已經嚟到你面前求你啦，不過你好似咩啊？又有少少不近人情喎，甚至用狗去形容呢個媽媽。不過好啲㗎，而家和合本修訂版改咗㗎啦，用小狗。好似得意啲係嘛？不過始終係唔好啊！用狗去形容人係咪先？無論猶太人、外國人嘅話，如果用狗去形容人，好似有啲貶義。究竟點解耶穌會咁嘅咧？耶穌好似冷酷無情喎，嚟到嚟求你，你好似拒人於外。不過睇下成本聖經啊，當然耶穌唔係咁啦。當中其實耶穌係想考驗埋佢哋。當我哋祈禱有時，我哋都未得應允嘅時候，甚至好似祈咗好耐，耶穌都好似未聽嘅時候，耶穌俾一個好重要嘅功課我哋要等候，我哋要謙卑，我哋學習咩啊？信靠。呢個就係當中今日好重要嘅功課。所以我哋知道耶穌道成肉身，嚟到我哋當中，甚至甘願為我哋受苦釘喺十字架上邊，佢肯定唔會咁樣啫。佢我哋嘅一個媽媽，甚至我哋當中嘅所有祈禱嘅拒諸門外而不理，只係等候，讓我哋當中有一個信心嘅學習。所以我哋睇到呢個媽媽佢嘅當中，佢嘅榜樣就成為我哋今日好重要嘅功課。我哋成日都話祈禱，係咪我哋一祈就會好多嘢完成嘅咧？當然唔係，好叻啊！姊妹話，我哋有時要等候啊。我哋慢慢要學習，甚至我哋要順服，仲要我哋謙卑嘅態度。但係我哋仲要一樣嘢嘅，我哋要學識一生去堅持。所以喺呢真係我會講三方面。呢個媽媽就點樣帶我哋？首先第一樣嘢，好單純嘅信心。下一章，呢個媽媽雖然係一個外邦人，但係好清楚佢知道。耶穌一定可以幫到佢，耶穌一定可以成為佢嘅倚靠。所以我哋睇翻經文啦。雖然我哋知道呢個媽媽咧，其實佢係外邦人，唔同猶太人啦，一早知道上帝會幫助佢，甚至知道呢個喺舊約裏邊預言嘅大衛嘅子孫會嚟幫助佢哋。但係呢個媽媽好單純，佢聽過耶穌嘅事蹟。知道佢行咗好多神蹟，醫咗好多病人嘅時候，佢就係有單純嘅信心，即刻嚟到耶穌面前，求耶穌醫治佢個女。不過值得留意下㗎，按照當時嘅規矩，呢個女子其實係外邦人，佢應該其實拜其他嘢㗎喎。點解佢相信耶穌呢？就因為單純信心。如果呢班外邦人嘅話，其實可能好多偶像，正正好似我哋未信耶穌之前，我哋會拜好多偶像，但係嗰啲拜偶像係冇用嘅。所以呢啲咧，呢個女子就好有信心，佢知道唯有耶穌基督先至可以醫治佢嘅女女，先至有能力成為佢一生嘅幫助。正正係呢樣嘢嘅時候，以致呢個外邦女子佢有信心，
嚟到個耶穌面前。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對我哋嘅耶穌有冇信心？有。哇！好信心，好肯定。我哋係咪好單純咁樣依靠佢啊？係。我哋知道耶穌先至係我哋嘅幫助啊！係。大聲啲講。係。係啊，咁樣先至有信心噶嘛。所以甚至我哋話我冇睇到佢行咗好多神蹟，我哋都信靠佢，因為咩啊？主啊，你就係大衛之子。我哋學習呢個即係外邦嘅女子一樣，我哋單純嘅信心。第二樣嘢，下一章，佢又學咩咧？我哋堅持要禱告。不過好似我哋有單純信心，好似唔夠喎。有時係㗎，我哋單純信心就好似呢個婦人一樣，即刻受到考驗。經文第23節咁話，耶穌卻一言不答。哇！耶穌唔出聲喎，祈極禱嘅時候，耶穌冇回應喎。又或者試下我哋有個好似代入咗呢個媽媽嘅心情咧，我哋祈極禱，祈咗好耐，甚至去到耶穌嘅跟前，去到施恩寶座前嘅時候，但耶穌講一句話俾你聽：喂，我唔出聲，翹埋雙手唔理你哋。俾人拒絕嘅心情好唔好㗎？好難受啫。但係呢個外邦女子唔單止佢個冇即係覺得俾人拒絕，佢更加唔會放棄，佢繼續去到耶穌跟前，繼續去請求佢幫助。不過請求當中又有第二啲人出嚟喎。攔咗佢去到耶穌跟前喎。其實係㗎，我哋係㗎，我哋有時喺我哋信仰裏邊，我哋祈禱，我哋返教會裏邊，有冇啲困難會攔咗我哋㗎？有時或者我哋真係 call 唔到車嘅喎，返到嚟教會嗬。仲有如果天氣唔好嘅話，落大雨又阻咗我哋嘅喎，係嘛？好多外在嘅原因，就好似當時嘅一班門徒，佢仲加多兩句添啊話。邊度出邊有個女人喺入邊咁嘈啊？叫佢走啊！佢哋就係咁喎，佢覺得呢個女人好煩喎，想趕佢走。喺我哋生命都係嘅，有時好多難阻我哋去跟從耶穌嘅。但係呢個女人好好，佢好有信心，佢繼續去請求耶穌。其實有時係㗎，唔知大家有冇去急症室咧？有個嗬。如果等咗好耐，一閒閒地都可能等幾個鐘頭嘅。如果嗰個醫生話俾你聽，我只係醫啲咩咧？英國人，甚至係咩咧？外國人，我唔醫中國人㗎，咁你會點啊？你會放棄啊？正正係㗎，呢度係㗎，其實。我唔知為轉佢大家。係啊，喺呢段經文裏邊，其實你都提到有一樣嘢，耶穌話俾你聽，喂，按照律法嚟講，我係會醫猶太人嘅，外邦人唔該等下先，我未必會醫你。其實係嘅，咁多難阻，如果俾我嘅話，我都會放棄啦。但係呢個婦人好好啊，佢呢個時候繼續堅持，就算打波先嚟落雨，佢都唔會放棄，繼續等。我哋好多時係㗎，我哋有時祈禱嘅時候都會懷疑上帝，究竟當中上帝有幾時聽我哋講説話咧？其實係㗎，喺舊約裏邊，甚至強如啲先知，好似哈巴谷都講過，佢話耶和華上帝啊，我呼求咗你咁耐，你都冇應允過我哋，究竟要到幾時呢？我哋有時都會放棄，我哋話想灰心，但係呢個媽媽，我哋要學習佢從來冇放棄，佢繼續祈禱，繼續用信心去祈禱。經文話佢嚟敬拜耶穌，甚至喺其他嘅福音書更加講咩啊？
佢俯伏喺耶穌面前。我哋有冇咁信心？我哋咪繼續倚靠耶穌。弟兄姊妹，其實我哋好多時祈禱都係嘅，開頭好似好有信心㗎，好強㗎，但畢竟過咗一陣日子，好多嘢不似預期嘅時候，甚至好似同我哋個落差好多嘅時候，我哋有時真係會信心軟弱。但係唔好忘記，我哋嘅主係平靜風浪嘅主，甚至係施恩憐憫嘅主。我哋繼續祈禱嘅時候，佢帶領我哋好多嘢。佢嘅恩典一定夠邊個用啊？夠你用。再講一次，耶穌嘅恩典一定夠你用。所以我真正嘅信心係咩？我哋唔會放棄我哋禱告，唔會放棄我哋當中嘅倚靠。或者我哋今日嘅當中，我身體有限制嘅，身體裏邊有軟弱，屋企或者出現咗啲困難，眼前嘅前路好似有少少迷茫，千祈唔好忘記，唔好放低你哋嘅禱告。上帝有時會沉默嘅，但係始終我哋學習一樣，好似呢個媽媽一樣，唔好放棄，繼續信靠，繼續去祈禱。所以第三樣嘢更加重要學嘅，呢個媽媽有一個好謙卑嘅心。當耶穌話：哎呀，攞啲拿孩子嘅餅丟俾小狗去吃嘅時候，係唔係好常理嘅？呢句話其實聽起嚟好簡單，相信邊個聽到其實都覺得好難受。哇！講我哋好似隻狗咁喎，甚至經文裏邊提到，哇！其實啲嘢唔應該俾你用嘅，甚至恩典唔應該俾你哋嘅，但係呢個媽媽冇因為人哋嘅攔阻，冇因為呢啲説話而放棄，反而佢更加有聰明智慧。佢唔單止冇嬲啊，佢反而更加謙卑自己。佢同耶穌講：主啊，你講得冇錯，但係小狗都會跌咗食嘅咩？喺主人跌落嚟嗰啲嘢。仲有一樣嘢啊，主耶穌，我知你嘅恩典係超過我所想所求嘅，你只要俾少少我啊，已經夠足夠我用㗎啦。佢幾謙卑啊！所以咩話？就算你剩低少少俾我啊，你恩典都夠我用啊，係咪？上帝嘅恩典滿滿，耶穌基督俾少少嘅恩典已足夠我哋用。我否認嘅係嘅，按照當時嘅律法，甚至係猶太人嘅規矩，其實有排都未輪到好似你同我係外邦人去接受呢個救恩。但係今日我哋就有呢個救恩，可以坐喺呢一齊，可以一齊敬拜上帝啦。我哋有能力去祈禱啦，一齊可以喺回聲谷裏邊可以一齊相交啦。呢全部係恩典。所以睇到呢個媽媽，其實佢好犀利嘅。最犀利嘅地方係咩啊？就算面對好多難阻，甚至我哋當中啊，好似耶穌係有默然唔出聲，但佢仍然冇放棄嘅。佢繼續鍥而不捨咁樣，仲要好謙卑咁樣承認自己不配。佢知道原來主耶穌係想試煉我哋嘅信心啊！佢練緊我哋嘅信心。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學習呢個媽媽嗰種嘅謙卑態度，嗰種堅穩嘅信心，繼續去祈禱。好多時都係有時我哋都係㗎，特別好似我哋返咗教會好耐，我哋以為返得耐咧就同主嘅關係好好㗎，以為返得耐教會裏邊，上帝一定聽我哋講話，上帝一定按住我哋嘅心意而行。甚至好多時以為我哋返得耐教會咧，以為咩咧？個時間表由我哋自己安排。記住，我哋嘅上帝，我哋嘅主係咩啊？獨行其事嘅主，佢有佢自己嘅時間表。我哋只要咩咧？
耐心去等候，耐心去祈禱，主嘅祝福一定唔會遲到，一定會嚟。所以故此呢個媽媽佢好謙卑，去到主嘅時候，去到主嘅跟前，繼續為佢嘅女禱告。最後點啊？不如我哋讀下第28節啦。於是耶穌回答他說：婦人，你的信心很大，照你所要的成全你吧。從那時，他的女兒就好了。其實耶穌一直試煉緊我哋，只要我哋繼續唔放棄，繼續祈禱，耶穌話咩？你嘅信心就祝福咗你哋。你信心咁大嘅時候，就會照樣成全喺你哋當中，醫好咗佢嘅女兒，我哋一樣得到呢個最重要嘅祝福。弟兄姊妹，今日從即係喺聖經裏邊呢個不一樣嘅媽媽，我哋學到一個好重要嘅功課，就係佢俾我哋當中。原來我哋信靠耶穌嘅人要有一個單純嘅信心。雖然我哋身邊仍然有好多難阻，但佢仍然係堅持繼續禱告，從來都唔會放棄，仲有佢好謙卑嘅心，繼續去信靠，繼續去守望佢家人，繼續去祈禱。所以當我哋遇到困難，我哋記住咩？唔好放棄，繼續去咩？祈禱，不斷嘅祈禱，我哋知道一定會有亮光。成日都講㗎啦，唔祈禱就一定冇力量，多祈禱係咩啊？多力量。哇！你哋都好叻喎，真係。所以每次嚟我哋學到好多功課㗎。所以主耶穌繼續回應佢哋嘅時候。雖然有時我哋都要真係唔係即時嘅，我哋信仰唔同，好似搭幾個站去嗰個叫咩黃大仙咁樣，即刻有回應。我哋信仰有時等候，耶穌要我哋要經過一啲考驗，但係記住，耶穌嘅祝福始終要嚟。只要我哋堅持，就好似呢個婦人咁樣講，你嘅信心好大。照你所要的，為你哋成全。所以謹記聖經裏面嘅教導，成為大家寶貴嘅祝福。今日係母親節，相信大家都可能都預備咗，或者你已經食咗，同媽媽一齊食嗰餐飯。甚至好多慶祝。所以鼓勵大家喺請媽媽食飯之餘，不妨同媽媽講一句啊，下一張。下一張。感恩有你。多謝媽媽一路操心我哋啊，更加媽媽一直守望我哋。同時仲有一樣唔好忘記，喺回聲谷喺教會裏邊，我哋仲係一個屬靈嘅家。我哋有好多屬靈嘅媽咪、屬靈嘅爸爸，就好似廖牧師啦、阿祝玲姑娘啦，係我哋嘅咩啊？屬靈媽媽。佢一路幫咗我哋好多，甚至我有時睇佢嘅分享，甚至有時聽佢嘅見證，佢好多時咩知道我哋有時唔開心，我哋有啲事唔如意嘅時候，甚至我哋患病身體軟弱嘅時候，當我哋聽到我哋嘅電話，知道我哋消息嘅時候，你估佢點啊？佢放低手頭上嘅工作，即刻去關心我哋，即刻跑到我哋嘅面前，甚至有時咩呢？哇！第一件事就為我哋祈禱。我哋使唔使同我廖牧師啦、祝玲姑娘，我哋講聲咩啊？多謝你，感恩有你。我哋可以或者同佢祝玲姑娘講聲，擰轉頭同佢講。多謝你，感恩有你。又或者同我身邊嘅姊妹講，多謝你，感恩有你。
其實係㗎，我哋會相嗰時候，我哋唔單止係淨係母親節咁樣，因為有我哋嘅弟兄姊妹一齊同行，一齊守望我哋感恩有你喺你身邊，以致我哋可以行得更加遠嘅地方。開唔開心啊？係㗎。好啦，多謝你哋，感恩有你，我哋一齊祈禱啊！慈愛主，我哋多謝你，今日你藉住一個不一樣嘅媽媽，雖然我哋唔知道佢嘅名字，但係佢實在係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透過佢對主嘅信靠同埋謙卑堅忍嘅態度，教識咗我哋啊，學習我哋乜嘢先至係真正嘅祈禱啊，同埋真正嘅信心。主啊，感謝你賜俾我哋地上有媽咪，昔日佢用汗水，用佢嘅勞力去幫助我哋。求主親自報答每一個媽咪，賜俾佢哋有強健嘅身體，在世長壽，並且每日加添佢對主嘅信心，帶領佢繼續可以去到唔同嘅地方裏邊，唔單止祝福我哋，更加祝福我哋身邊所有嘅人。去到唔同地方裏邊，繼續榮神益人。與此同時，我哋感謝你啊，主，賜俾我哋身邊好多屬靈嘅媽媽、屬靈嘅爸爸，求你親自報答佢哋，賜俾佢哋身體健康，有更多唔同嘅恩賜同埋才能，繼續祝福回聲谷呢個地方，祝福佢身邊嘅人，讓佢嘅見證繼續作鹽作光，喺社會裏邊祝福更加多嘅人。最後主耶穌，我更加求你紀念在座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或許我哋真係仍然身體軟弱，我哋仍然面對緊生活困難。求主賜俾我哋有好似呢個不一樣嘅媽媽嘅信心，讓我哋永不放棄，永不灰心，繼續去禱告你，繼續去倚靠你，一生跟隨主，直到永永遠遠。求主與我哋同在，祝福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求，阿門。喺主餐嘅時候，我先讓我哋自己安靜下先，我哋低頭啦，我預備我哋嘅生命。好好省察我哋自己嘅行為，求主赦免我哋有啲隱然未見嘅罪，甚至一啲過犯。讓我哋帶住感恩同埋敬虔嘅心，一陣去領受主餐。開始時，由我哋讀一段聖經好唔好？一齊讀《哥林多前書》第11章23到26節。大家睇唔到？我哋一齊讀。OK。睇嗰度。OK。我當日傳給你們的，原是從主領受的，就是主耶穌被賣的那一夜，拿起餅來，祝謝了，就擘開，說：這是我的身體，為你們捨的，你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飯後也照樣拿起杯來，說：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約，你們每逢喝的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你們每逢吃這餅、喝這杯，是表明主的死，直等到他。弟兄姊妹，我哋每逢領受主餐嘅時候，係紀念主耶穌，佢為我哋捨血、捨身流血，成就咗我哋今日嘅救恩，以致我哋可以走咗嚟。同時亦都提醒我哋喺基督裏邊同屬一個身體，所以我哋要彼此相愛，彼此守望。而家我哋再一次安靜，讓我帶住咁樣嘅心進入聖餐。我一同禱告，主耶穌，感謝你留下呢個紀念你嘅聖禮。求你賜福我哋手上嘅餅同杯，
雖然係一個好簡單嘅餅或者葡萄汁，但在你嘅救恩裏邊，就成為我哋可以同你相交嘅憑據。呢個亦係我哋屬主嘅記號。求你潔淨我哋嘅心，使我哋領受杯同餅嘅時候，可以專心仰望你、信靠你、緊緊去跟隨你。我哋同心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現在有請雙禮。我哋主餐係咧俾接受咗水禮嘅弟兄姊妹。如果冇咗即係當中接受咗水禮嘅，都可以一同領受。我哋分兩次嘅，一次係我哋分咗餅先，跟住就會分杯。大家繼續安靜。每一位即係肢體都會有個餅呢度。好啦，我哋慢慢練習。當主耶穌喺被賣嘅那一夜，佢拿起餅話祝謝了，跟住擘開，佢話呢個就係我身體為你哋而捨嘅，你哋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我哋同領受。跟住我哋會派白杯。耶穌話喺飯後照樣行拿這杯，呢個杯就係佢嘅血，為我哋所立嘅新約。你們每次喝嘅時候，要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我哋同領受。主啊，感謝你賜下主餐，讓我哋再次經歷你俾我哋嘅恩典。重要係你與我哋同在，因為你就係以馬內利嘅主。求你賜俾我哋力量，讓我哋喺日常生活裏邊更能夠活出你俾我哋嘅愛，繼續喺唔同地方裏邊繼續去榮耀你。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好啦，我哋開心快樂嘅時候咧，我哋又唱一首回應詩好冇？有請阿姐當中領詩嘅兩位，我哋唱一首詩歌，因為其實我哋有恩典嘅時候，甚至我哋能夠主餐，弟兄姊妹彼此一齊嘅時候，係帶住一個感恩嘅心。呢首詩歌大家都識唱，一齊唱。好，我哋一齊唱下。我哋今日都好開心嚟到呢度同大家一齊嘅。然之後咧，我哋好感恩，我哋有上帝咧可以俾我哋倚靠。好，我哋一齊唱啦！預備1、2、3。歡欣，心裏感謝神，歌唱歸於聖父，讚頌你賜下慈愛，好生的愛子，歡欣，心裏感謝神，歌唱歸於聖父，讚頌你賜下慈愛，獨生的愛子。今天心中剛強無懼怕，主的豐盛滿一生，皆因主手曾為我顯心恩。今天心中剛強無懼怕，主的豐盛滿一生，皆因主手曾為我顯心恩。讚美。我哋都再唱多次都得喎。OK。好啊！我哋歡欣嘅。好，我哋歡欣啲嘅，唱多次啊！預備1、2、3，歡欣，心裏感謝神，歌唱歸於聖父，讚頌
我只心知，心中剛強無懼怕，主的豐盛滿一生，皆因主手曾為我指，心因讚美。好啦，跟住落嚟時間咧係奉獻嘅時間，唔係麻煩下一張。咁我哋一齊讀一次個經文好嘛？1、2、3，各人要隨心所願，不要為難，不要勉強，因為上帝愛樂捐的人，上帝能將各樣的恩惠多多加給你們，使你們凡事常常充足，能多做各樣善事。哥林多後書9章7至8節。咁跟住落嚟咧係奉獻時間，咁啊。咁我見到咧都有幾個方法啊，有 PayMe 啦，有轉數快啦，有自動轉同埋信用卡，好似比我哋教會仲多。係咪轉奉獻袋？仲有最傳統嘅奉獻袋啊！咁我哋低頭祈禱嘛。親愛天父，多謝你，求你祝福弟兄姊妹嘅甘心樂意嘅奉獻。其實當中裏邊咧，用翻喺回聲宮裏邊，無論係事工嘅發展啦，或者喺一啲嘅其他嘅可能佢哋嘅崇拜日常開支上邊，都真係可以照顧得到，亦都叫佢哋有一個嘅真係好滿足，知道咧真係嘅。今日喺香港環境咧都係唔容易嘅，但係都叫佢哋咧真係好，佢哋好大被祝福嘅。睇到嚟呢個地方咧好舒服，亦都好有一種親切感嘅。主啊，求你真係祝福所有嘅奉獻或者奉獻嘅人士或者弟兄姊妹，佢都係被祝福嘅。咁樣祈禱交託，乃奉主耶穌得聖名之求。我交俾志樂牧師。今日開唔開心啊？係咯，好開心啊！同你哋一齊敬拜啦，頭先一齊煮餐啦，好開心啊！我帶住咁樣嘅心，嚟受祝福同信心。慈恩主好多謝你啊！讓我哋當中一齊可以敬拜你，一齊聽你嘅話語，甚至當中我哋一齊去學習，一齊去領受。我哋都要感恩嘅，有好多弟兄姊妹願意回應你，甚至去擺上去嘅，即係當中嘅可能係2個小錢，求主大大使用，亦都求主幫助我哋啊！讓我哋今日我哋嘅學習都可以繼續喺唔同地方裏邊繼續去做好嘅見證。又願主耶穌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